总把空想当神通，去年环境一场空。别谈飞天有遁地，磨练虚境寻神迹。刀法从来非儿戏，脚踏实地放地力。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集嘅呢一個錄音天威館係嘛？天威堂，天威堂係啊，天威堂係又係怡寶仔，係啊，又有發威，發威師傅。好啦，咁今集有啲咩提問咧？諗下先。嗱，咁啊，今日就想問下咧，就係即係做師傅啊，咁有冇撞過鬼？做師傅嗰陣有冇撞過鬼？係啊，做師傅嗰陣有冇撞過鬼？做師傅嗰陣冇撞過鬼，冇撞過鬼。係咁係咩？即係本身你自己有冇撞過鬼？嗱，以前有，以前有。喺幾多年前啊？我諗睇下先，第一次真正係嗱嗰次叫俾鬼責，係應該都廿幾，差唔多30年前。嗰陣我係20歲出頭，學咗呢一個未學，仲未學嘅。未學咩情況咧？當其時咧，嗱嗰陣我自己一個人住嘅，係嗰陣間屋都幾大嘅，有700零尺啦。話一個人咁啊，我住嗰個咧係最高層嘅，係咁咧就望海，即係唔緊要啦，直接講，因為依家冇住啊，嗰陣住喺渡船角啊。咁啊，以前下面仲係高爾夫球場，即係以前係碼頭啦。咁後尾係高爾夫球場啦。咁啊我住喺最開嗰排，最高嗰一層。咁啊嗰次嘅經歷咧就係咁我瞓嗰間房咧就即係我有自己一個人啦。咁啊瞓喺最窗邊啦，即係望海嗰間房。咁啊我以前咧就好中意趴喺度瞓。咁啊有一日醒咗，咁你知通常醒嘅時候係你個意識醒嗰時，你唔會即刻喐㗎嘛。咁嗰日個意識一醒，跟住我聽到一把女人聲，女人聲。但係當其時我就即係雖然個人啱啱醒，但係咦點解有把女人聲嘅？個人即刻緊張咗。係我屋企冇人，得我一個。咁啊然之後即刻想起身，我趴咗喺度，就咁樣趴喺度，即刻想起身，跟住好明顯有一陣好似氣咁嘅嘢，唔係實體，但係有感覺嘅，喺我背脊冚咗落嚟，我成個背脊俾佢冚住咗，跟住隨即耳仔就 V 一路 V， 咁當其時想喐，真係喐唔到，係，哇！嗰刻個人有少少，因為第一次，真係第一次遇到咁嘅靈異事件啊，係第一次親身，即係聽就聽得多以前。咁啊嗰刻死啦，點算啊？咁啊即係以前都我哋好多最普遍嘅六字大明咒啦，阿媽呢邊咩空啊嘛，咁啊嘗試去念啦，念嚟念去點解喐唔到嘅？佢喐唔到，個人有啲慌啊，因為啱啱起身咧，其實有急尿咧，係咁啊！我又要去廁所，我又慌，越慌又越急啊嘛，大佬，唉，好啦，咁啊卒之就我都唔記得念咗幾多句，發覺都係搞唔掂，跟住個人燥啦，開始燥，咁啊講咗4個大字啊，即係喺鏡頭唔講得啦，咁啊4個大字，咁樣俾我起咗身。嗰4個大字係咩咧？其實粗口難舌，兒童不宜啊。係咁啊，好啦，咁啊食屋行個圈，冇即刻去廁所，跟住坐喺廳度，個人未慌完咁啊之後就平復咗。咁嗰間屋其實有陣時夜晚自己坐喺度咧，即係以前好興煲 VCD 啊咁樣，煲下片啊。咁我坐喺個廳咁樣啦，咁啊通常都冇開燈嘅嘛，走廊成日係覺得有啲影喺度喐嚟喐去。咁啊，但係你話真係有感覺嘅靈異咧，喺嗰間屋嚟講嚇，就係嗰一次。哦，咁到最尾點處理咗佢？冇處理嗱，因為嗱，我講翻前面咧就係呢間屋其實住咗好耐嘅，一路相安無事嘅，唔覺有問題。跟住我嗰陣有個好朋友，咁我有一次嚟到屋企，佢話：喂，你屋企有啲嘢喎，我咁點？幫你搞搞佢啊！
哦，好啊，咁好朋友嚟噶嘛，咁咪俾佢搞完反而賴嘢。嚇點解？唔知啊，即係賴嘢嘅意思係搞完之後就係嗰次俾嘢責，就嗰晚俾嘢責。唔係都過咗少少時間。哦，咁即係究竟覆桌喎，即係係嘛？可能係啦。咁呢個係其中一次啦。咁啊，sorry，另外一次咧就嗰陣係學咗茅山，學緊茅山。咁嗰個時期咧有即係長期會嗰個好勤力打坐。嗰期咧我係成日都會見到，喺街會見到啊，行過都會見到霎一個影咁樣霎過。咁嗰日喺屋企，自己一個同隻狗，狗仔嚟嘅，北京狗。咁啊睇下電視咁啊，隻狗喺腳邊啊嘛，好正常家庭生活啦。今日突然間隻狗起身走去門口，咁我望一望唔理佢，繼續睇電視啊，唔好阻住我啦。好啦，咁啊，因為我呢個位係電視，咁門口就喺嗰邊。咁突然間隻狗去完門口冇幾耐，我發覺佢昂高個頭，咁樣褪後行，同一間屋，唔同，另外一間。咁啊褪後行，昂高個頭，跟住喺度，即係好似有個人企喺佢面前咁嘅狀態。咁我嗰刻我就有啲覺得奇怪，咁我望住隻狗，究竟有啲咩喺佢前面咧？咁我試下定神望一望佢，有一陣白煙喺頭至心口嗰個高度左右啦，係一陣白煙喺度。跟住我一望轉頭冇咗啦，咁隻狗又走翻過嚟。但係隻狗係唔驚喎，佢係覺得係好友善，好似望住一個即係冇惡意嘅，即係佢唔知望住陌生人咯。係咯。即係佢唔會驚，唔會驚恐。even 嗰個嗱我哋稱之為靈體啦，入咗屋佢都冇抗拒。咁啊問翻當其時茅山師傅啊，可能師公過嚟睇你咯，所以隻狗唔吠咯。會有嘅咩？即係咁嘅情況。咁嗰排就修練就比較都勤力嘅。哦，即係可能係即係所謂嘅叫做童身定係？唔敢講，唔敢講，因為始終都係講我哋對嗰個維度嘅認知其實唔係好多嘅啫。只係講一樣嘢，狗見到佢唔驚，亦都冇抗拒，入到屋都唔抗拒，係啦，即係一個善良嘅一個或者佢氹得掂隻狗咯，同佢有溝通係嘛？好啦，咁啊，另外仲有一單咧，咁啊嗰陣時咧就已經係錄音啦，咁嗰個時期，我記得係我阿爸啱過身冇幾耐，咁啊，然之後咧我就搬屋，咁啊自己搬啦。咁啊，即係大家都知道我係做南模嘅，咁收工都收得夜。嗰陣收工大概 around 夜晚10點鐘左右。咁啊，嗰陣搬咗去一拆咗土瓜灣永光街嗰度咧，嗰啲唐樓。嗰陣自己租一層唐樓都成500尺嘅，佢一梯兩伙嗰啲唐樓。咁啊，當其時夜晚3點幾，咁我自己嗰唐4樓好似，我唔記得行3層定4層咁上下。咁啊，自己一個人夾住2個神牌，我哋錄入一個大顯威靈啦，同埋地主牌，自己夾住2個神牌，就搬上去。咁啊，3點幾嘅土瓜灣明光街嘅唐樓，係跌支針你都聽到聲，好靜。咁啊，上到去開鐵閘，跟住再開木門，一拱入去，我聽到一把女人聲，講咗一句説話，我聽唔到佢講咩嘅當其時，即係佢唔係一種好清晰嘅咬字嘅語句。咁我開一聽到，我即刻停一停，好啦，跟住我睇下屋裏面冇啊，因為好近嗰把聲喺耳邊嚟。咁我再望一望門口上面下面，我就係屏蔽咗自己呼吸，冇聲喎。跟住入去擺低2塊神牌。再行翻出去，咁我頭先下面行上嚟噶嘛，
原則上我知道下面我冇遇到有人，咁我再上一層，慢慢就冇腳步聲嘅，慢慢好似做賊咁樣行上去，咁啊上一層，上兩層，上到冇，完全係乜聲都冇。嗱，記住啊，係針跌落地，你都要聽到嗰一種寧靜。好啦，咁我就慢慢行翻落去，入翻屋，閂埋門，我喺度回帶。雖然佢嗰句説話唔係好清晰，但係記得佢嗰個發音。咁我就一路回帶佢究竟講咩？我話搬嘢，我話搬，跟住我回到啦，哇！搬啲咁嘅嘢上嚟。即係啱啱佢係六人嘅大型威靈牌同埋地主牌，跟住話搬啲咁嘅嘢上嚟，係一把女人聲，但係好似鬼食泥，真係鬼食泥咁嘅聲，係啲耳暗暗咁樣啦，好似係嗱，即係我嘗試啲嘢，我搬啲咁上嚟，就係咁樣嚇，但係可能再朦少少咧，因為佢嗰個可能個維度唔同咧，嗰個聲音傳遞嚇冇咁清晰啦，朦少少，係咁嗰間屋我都冇拜四角。即係自從我做咗神功弟子之後咧，我從來都我自己屋企人唔會擺四角。點解咧？因為有壇。哦，因為本身自己即係屋企都有拜，都係有大顯威靈嘅壇個牌喺度，我所以就唔使擺四角啦。係。其實拜四角係有咩意思咧？即係我平時咧聽人講啊，入新屋要拜四角，搬去啲新屋或者係啲租屋啦。咁又要拜四角，唔拜又驚好似唔好或者有啲污糟嘢咁樣。咁其實係我都搞唔清，即係我都係人云亦云咯。即係人哋話講要拜我就去拜。拜四角其實最主要咧就係我哋不嬲都係講虛空過往啦。會本身有啲虛空過往喺度嚇嘅靈體喺度，咁都要打個招呼，拜拜地頭。咁亦都可能上家會唔會曾經安奉過一啲祖先啊，或者係其他嘅神靈喺度啦，神位靈位喺度啦，咁我哋都要打個招呼，就係喂我哋下家主噶啦，我哋一般入嚟，咁啊，如果係虛空過往嘅，咁啊盼當大家相安無事啦。如果係上家主嘅話，咁就喂盼當我哋轉咗人噶啦，係啦，咁我哋打個招呼咯。哦，即係其實又冇乜特別嘅，即係只不過係做係好過冇做咁解。係。哦，即係求個安心啦，都係。係。咁有冇啲咩嘅咧？即係其實都係去衣紙鋪度同佢講話要拜四角咁樣，有冇乜特別嘢要做？其實都係燒衣啊，同埋食品啊，即係一點心意咯。使唔使揾師傅咧？揾師傅嚟講咧，就係叫做有個證明，就正統啲咁樣係嘛？即係起碼講話俾你聽，喂，我有咩我揾師傅嚟嘅。係。你唔好搞我。哦，即係起碼都單聲先。啊。咁同埋師傅咧就會請神啦，天神、地神，咁啊去證明呢一單嘢我哋做咗噶啦，即係你唔好話冇通知你。咁其實我都想分享翻自己少少嘢。咁即係我自己本身咧，你問我係咪信鬼神咧？我係信嘅，但係我唔係迷咯。即係我又唔係話哇點一定要點做，或者係拜咗就一定好咁樣，就冇呢一樣嘢嘅，即係咁迷嘅。咁喺我自己嘅經歷入邊咧，喺好細個嘅時候，我諗應該都係10零歲啦，即係都係30年前度啦，10零歲。咁我個生父啦，咁就往生。咁其實以前細個咧都唔知道咩係鬼啊，冇呢啲咁嘅意識噶嘛。咁當其時咧，應該係我諗頭7定係往生冇幾耐，即係嗰幾日之後咧，咁我就翻到自己屋企瞓嘅。咁喺凌晨，我記得喺啱啱要起身凌晨嘅時候咧，就感覺到有一個類似我生父嘅一個物體，一個形狀，黑色嘅，即係冇樣冇任何嘢嘅，淨係好似一個影子咁樣，就坐咗喺我嘅床腳位，即係我個腳嗰個位，就好似真係類似係俾鬼砸嗰啲咁嘅感覺，即係喐唔到嘅，係啦，冇力喐嘅。咁但係咧，我嗰陣時細個啊嘛，咁我唔知啊嘛，但係我嘅意識咧就俾我知道，咦，點解佢咁似我爸嘅？即係我嘅生父啦，咁因為我家底都有啲複雜嘅，其實咁點解會用講生父咧？因為我做一個養父，係啲後話嚇，咁就坐喺我個腳邊，咁就望住我好耐。咁呢啲咧，我就唔知道係咪即係所謂嘅一啲叫做回魂，即係啲叫做長輩或者係自己嘅親人翻嚟睇自己啊咁樣啊。咁但係當我好用力，因為嗰陣時嘅意識唔知點解，好想去掂佢。
佢我見到佢我又唔驚嘅喎，但係我就唔知點解就感覺到佢係我爸，即係通常血緣咧係有啲親切感。係啊，好想去用個腳一掂佢，但係到最尾咧其實係成功嘅，係掂到嘅，但係一掂到之後咧，我成個人就瞓着咗啦。即係就完全就好似又冇晒知覺，又冇晒意識咁樣就瞓着咗啦。咁喺我咁多年嚟講咧，發夢同埋呢啲咁嘅情況咧，我諗過咗咁多年啦，差唔多成即係都30年啦，我諗都係咁清晰嘅呢一個記憶。所以我相信其實喺呢一個世間上咧係有呢一樣嘢嘅存在嘅。但係唔知道大家去經歷過呢一啲咁嘅情況咧，即係譬如話好似真係有自己親人往生咗，又遇到呢啲咁嘅問題，咁我都覺得可以大家留言分享下，睇下呢一樣嘢係咪真係存在咧，定係我哋純粹係自己諗出嚟嘅一個思想？其實咁講啦，我成日同人哋講個笑話，每次飲啖水先，隨便。我唔信有鬼嘅，係不過我見過。係咯，因為我覺得係咪有啲矛盾咧？即係自己本身即係阿學偉師傅本身就係一個錄音師傅啦。咁但係佢又唔信，即係你唔好話有鬼係嘛？我哋超時，我哋有講，我講多單俾你聽。係我開頭咧學喃嘸嘅時候咧，咁嗰陣養緊嗰隻咧係睇下先，都係有隻狗仔喺屋企啦。咁喺屋企一練嘅時候咧。因為你知道啲喃嘸經咧，其實嗱好多觀眾我諗未必知，其實都係中文字，廣東話，只不過咧有啲音咧就可能會係因為嗰個咬字個曲嘅發音咧，我哋會用咗一啲我哋行頭叫做不爽音。咁anyway 其實都係中文，都係廣東話。咁其中有一段咧叫做遊十殿。遊十殿，即係破完地獄之後咧，就帶翻個亡者咧，就去行翻去地府睇下嗰啲報應。即係嗱，你記唔記得阿子華陳嗰套戲咧？即係名我哋唔好講啦。咁嗰個姓朱嗰位演員咧，就捧住個靈位喺度唱。大亡魂你嚟地府。出那名咩關我嗰陣喺屋企練，有一次又係坐喺梳化喺度啦，咁一唱，隻狗又唰一聲，唔知做咩又走咗門口，咁我唔理佢啦，走翻嚟匿喺梳化底，跟住佢個頭出去望，即刻縮翻嚟，個頭即刻縮翻，跟住我見到使乜咁驚啊？跟住我問個師兄，個師兄先講話。你有句説話冇講啊？弟子習經諸神勿聽啊嘛。即係呢啲就係一啲基本，即係可能要做嘅。叫咩咧？呢啲係即係話聲俾你聽，我唔係做緊嘢，我唱下歌仔啫。即係講就得㗎啦，使唔使寫低？即係貼喺個門度？唔使，一個念嚟啫嘛。即係等於你去廁所講唔該謝謝，你唔使痛個快啊。明白。係啊，即係有陣時我呢度講咧話，究竟信仰同修練有陣時喺呢個界別裏面咧，點解我會去一個比較想去深層次一個探討同領悟咧？就因為我係一個成功師傅，我亦都係一個喃嘸師傅。有陣時喺呢個唔同嘅界別咧，我會發覺點解會咁樣去通到一啲嘢咧？嗱，簡單嚟講，我都係講原始時代你冇得超度噶嘛。超度都係去到有張道陵先師，有道教先至開始我哋講超度，有道教佛教先講超度噶嘛。以前係冇噶嘛，係咪啊？咁其實人應唔應該超度咧？但係我唱超度經，佢又真係嚟聽嘅喎，即係冇見到嘅，係隻狗見到啦，我相信。咁所以真係可以睇到其他。所以嗱，領悟去參悟，我哋即係往後咧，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話題去同大家係真係去探討。咁其實會唔會有時候覺得自己好似精神分裂咧？會㗎，係嘛？即係可能你本身係做喃嘸啦，咁然之後都係一個錄音師傅，咁然之後又會係有時又會覺得，其實我又冇真係見到鬼呢一樣嘢。我都話見過咯，見過係，但係又未必係真係好信啊嘛，係嘛？即係會唔會？喂，我真係好信有鬼，但係咩鬼咧？我就未必知道，會唔會有啲咁嘅或者咁講啦？所謂鬼同神，
呢個世界有幾多個維度，我哋唔知。但係永遠有陰陽眼嘅人，佢只係同你講我見到鬼，冇乜邊個同你講我見到神。所以點解我一路講好多神滿天神佛係人去幻化出嚟，就算有都係無形無相嘅存在。咁好啦，喺另外一個維度嚟講，呢一刻你拜佢，佢幫你，你當佢神咁拜。你肯唔肯定佢真係神？下一刻嚟搞你嗰個，你當佢係妖魔鬼怪，可能佢係你前一刻拜緊嗰個神咯。俾啲經歷你係嘛？點解我哋個神鬼論會咁根深蒂固咧？因為我哋由細到大都係被薰陶噶嘛。前人講有神有鬼，我哋就潛移默化呢個世界就係有神有鬼。但係去翻以前嚟講，其實咩叫神咩叫鬼啊？都係你人去分出嚟啊嘛。但係你人有冇呢個能力去分辨到出嚟先？咁都係嘅，即係都係嗰句啦，即係你見到害你嘅嚇你嘅，咁就係鬼。咁但係係咪真係有見過神咧？我話真係好似未聽過有人話講喂，我見到神。所以話嗱，我曾經早之前講過啦，神功壇係唔會有神像。我哋拜嘅係先師。或者係我哋最多講嘅就係師公。師公佢曾經係真係存在過嘅人，佢羽化咗佢嘅靈魂出咗嚟，變咗一個靈，佢可以翻到嚟去幫我哋。呢個就係講我哋鬼同師公究竟係咪同一樣嘢？其實係同一樣嘢嚟㗎，只不過佢修煉咗之後，佢會唔會去咗唔同嘅維度咧？或者都係同一個維度唔同嘅身份咧？我哋呢一刻都未可以去理解拆解，因為我哋仲喺凡世。即係仲係一個人嘅維度度，我哋仲未去到另外一個唔知乜嘢維度嘅維度。冇錯，所以越諗越多問題，去到原始嗰一點，去諗到現在，我再講嗱，又嘥大家少時間講地獄。地獄有咩啊？咁平時我又未去過啊，咁但係平時睇開嘅就係所謂嘅呢一個18層地獄啦，咩歐尼啊、油鑊啊、渣鬼啊、刀山劍樹油鑊，係啦。阿怡保人，原始人，原始時代有冇刀啊？啲石刀咯，可能有，即係嗰啲真正原始人都未識用啦。石器時代先開始有啊嘛。係啊，係咪啊？係啊。咁原始人有冇油啊？應該有啩，我唔知啊，我都未探討過呢一樣嘢，其實都未識得熟食啦。哦，係咪啊？通常都好似係生食嘅，或者燒咯。係啊。咁你話地獄？先天定後天？可能係後天，屬唔屬於係後天？唔係，大家留言，大家探討下都可以。係咯，呢一樣嘢其實我都真係未正式咁深入探討啊。所以就係話宗教裡面有幾多嘢，我哋真係用一個平常心掹翻自己出嚟，去睇清楚究竟係乜嘢嚟。嗱，今集就係我哋講有鬼，因為我真係見過，先唔好講我哋一路講話幫人驅邪嗰種能量感先，係親眼見過先。我唔止同狗一齊見，我試過同人一齊見。咁呢一個就要留待下一集有機會嘅先再揾埋嗰個人出嚟一齊探討下係咪見到嗰人。如果請得喐的話，係嗰位其實都一位高人嚟嘅，佢係曾發平老師公嘅弟子徒弟係啦，佢係平公對下嗰一輩嚟嘅。哇！我係同佢一齊見到，即係德高望重嘅一位嚇。咁我哋睇下有冇機會可以揾埋佢一齊出嚟分享下先。希望有機會啦。今集又差唔多時間啦。咁啊，師傅，今集我哋呢一個話題係講咩嘢？我的靈異經歷。我的靈異經歷。鬼怪。好，每一集都考唔到喎，師傅啊！即係每一集佢都真係講到啲嘢出嚟嘅喎。好啦，咁我哋就差唔多時間啦。咁啊，下一集咧，我哋就睇下仲有啲乜嘢要講下先。咁啊，歡迎大家都可以留言啦，或者係你哋所見所聞，或者唔認同嘅，都可以留言去同我哋分享下，咁因為我哋呢啲都係純粹係個人分享，咁就冇啲乜嘢惡意嘅中傷，亦都係冇任何嘅一啲叫做對立嘅，我哋純粹都係吹下水。嗱，純粹咧都係想喺坊間咧就將神功法教咧就建立翻一個正面啲嘅形象。咁我都講過啦 ，AI 年代我哋點樣可以用 AI 去尋求更多嘅知識，我哋嘅領悟同理解究竟乜嘢係神功，乜嘢係信仰，
大家去探討，其實係 open mind open 去探討大家，所以不妨大家都留言，甚至乎搶埋佢都得嘅，約我發威出嚟，為大家有興趣去探討嘅，係啊，我哋希望更深層次地去了解下、探討呢下呢一樣嘢。了解就好難，探討啊！希望我哋有生嘅年期可以更加去科學啲去講呢樣嘢，去流傳落去。變咗嚟講，我哋講嘅，我哋唔係想講迷信，我哋係要實踐貼地咁去探討呢個宇宙有幾多，我哋唔知道，我哋好迷茫嘅嘢。好，呢一個咁我哋留在下一集睇下有啲乜嘢可以再諗下先。歡迎大家多多留言，多多探討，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啦。好，再見，拜拜。世人皆叹刘仁恭，迷雾遮眼乱初衷，总把空想当神通，去年幻境一场空。别谈飞天有遁地，莫恋虚境寻神迹。道法从来非儿戏，脚踏实地放地里。有人静坐迷幻梦，妄想一朝的神通，脱离本根逐虚用，到头来皆是一场空。过已经离身一气，故本以神明心，留人正道即是为民。抛开空想，踏实修行。